原來做薩瓦迪卡呢個手勢仲可以拍埋版添。薩瓦迪卡，ผมชื่อแซมครับหาอาหารไทย落差當陣 T Vancouver ยากมาก你講咩咧？係啦，你講緊咩咧？我講緊嘅就係泰文啦。泰文呢一句説話咧就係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。咁啊，要喺溫哥華揾泰國嘅傳統菜咧，係非常之難嘅。我喺溫哥華住咗6年，咁啊嚟加拿大嚟咗7年。泰國菜咧，老實講食唔到3間，因為食咗3間都係伏味好濃嘅。咁但係今日咧就見到小弟着埋呢一間攝爽啊，教大家發音先。攝爽點解咧？嫩爽三士蝦殼隻白膠攝，即係嫩爽攝咧就係10。爽咧就係2，攝爽即係12。咁啊，即係主理嘅劉翁咧，雖則就係香港人，但係你就喺泰國深造咗一排嘅喎。係啊，咁啊前1-2年就將劉翁廚房嗰度就休業啦，就特登去咗曼谷度學咗段時間，咁就希望將啲泰菜個主攻更加提升咯。係，同埋 update 下而家 Bangkok 係最 popular 食啲乜嘢啊？你有味菜係嗱，我講泰文，即係當然呢句都係即場學啦。咁因為佢其實喺廚房入面真係有泰國人喺度幫工嘅。咁我有問佢，咁啊跟住教咗我呢句泰文啦。咁但係其實老實講，呢一個嘅傳統泰國菜咧，即係唔係咁易食到嘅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就着埋呢件衫咧，就我哋呢個係冇收錢，不專業食評。但小弟本人咧，即係點解都可以即場學到2句泰文咧？因為我都喺泰國生活咗接近2年嘅。咁所以何謂正宗泰國菜咧？唔敢講話專家，但係食到嗰個味道咧，就知道啱唔啱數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我就要試劉翁，因為劉翁開業之後，佢決定要開業，我就搬咗去 Calgary。係咯。其實我知佢，因為睇佢 Facebook 咧，就知佢已經不停叫 fans 上嚟試菜，試下口味。咁其實佢所謂嘅試菜咧，佢又唔似一般，譬如喺呢度做日本菜咁樣，因為你要就北美口味，就整到嗰啲 kimbap 咁嘅 roll。佢係其實堅持泰菜嘅，不過就係話俾一啲香港人啦，又或者佢自己嘅朋友啦，試下個味，然後再點樣微調。不過正式開波之前咧，如果你係一個餐廳咧，你想食到個正宗味道咧，酒水其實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你食一樣嘢，你要飲嗰樣嘢啊嘛。好啦，我呢杯咧，老實講，我喺泰國嘅時候都唔敢常飲。呢杯咧係泰國嘅奶茶，泰國奶茶你望落去嘅色水咧、色澤咧，稍為比我哋港式奶茶淺色少少嘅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入邊有好非常，如果用日文字漢字講，真係非常濃厚嘅煉奶。咁啊有嗰種甜，我就要呷一呷呢一杯先。哇，係嗰種甜啊！呢種甜咧，我哋以前喺泰國開工拍戲咧，大熱天30幾度咧 ，catering 個姐姐咧整杯咁嘅奶茶俾你。點解呢啲奶茶要去到咁甜咧？係咪因為泰國天氣熱，佢哋需要？唔係本身泰國個 milk tea 茶葉比較削、比較薄，咁所以佢會用煉奶，用大量嘅煉奶，令到佢個 texture 會滑身翻。如果你嘅煉奶唔夠咧，你飲落去咧就會有少少薄，有少少澀。所以點解佢差唔多落成 pack 嗰個煉奶就令到佢滑？但係你嗰杯咧，呢杯係咩名堂啊？劉翁呢個就我哋特製自己調嘅 signature drinks，咁就做出嚟個顏色就係湖水藍啦。咁有 pack 藍啦，咁你可以慢慢倒落去，就全部倒落去啦，車落去啦。大力啲，勇敢啲，勇敢啲，因為我有揸機，呢個我幫你，有啲難，係啦。然後你就用呢個香茅，就去散個味喺個 mocktail 啦，呢個因為其實係冇酒精噶嘛。係啦。好啊，嗱，我幫你揸住先，你試飲一啖先。咁啊，搞一搞啦，佢就變咗色㗎啦。因為咧變咗紫色啦。變咗紫色係啦。因為咧我就唔飲得酒嘅，我一飲酒就出事嘅。我都見證過。清新。好清新喎，絕香茅味，絕啖先。哇，正！嗱，我自己個人咧，即係有時傳統還傳統，有時都要演變嘅。嗰種演變咧，嗱呢個就真係好傳統嘅。呢個我覺得適合咩咧 ？heat wave 嗰陣時嚟飲啊。熱天氣，但係你不停流汗排汗，你想補翻啲糖分，有啲茶底，有啲苦澀味嘅，呢個係 O K 嘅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4季皆宜嘅。因為係有嗰種一飲就去咗亞洲嘅，因為有香茅，
有你嗰香米直頭浸咗入邊啊！係啊，咁呢個設計係好獨特嘅，即係呢個設計我有喺泰國都見過有餐廳咁做，唔多但係。因為其實老實講成本唔細㗎，成條飲落去比較清新咯，即係你飯前飲一杯，令到個人好舒服。你嚟得泰國餐廳，咁最緊要咧泰國其實如果你喺街頭文化啲飲食咧，離不開係最常飲嘅3種酒嘅，係醬啤、星蝦，你都有。我哋有齊晒，呢個係必須要有嘅。必須要有嘅。咁啊，另外一種就係通常就係威士忌溝梳打啦，但係要用泰國本土嘅啫。但係呢度入貨應該有啲難度。比較難咯，但係唔係個個咁中意飲，因為始終好噴火嘅。因為其實都佢未到工業用，但係近，所以亦都一定要大量溝梳打。咁同埋老實講，溫哥華食飯偏向斯文嘅，我覺得飲個星蝦，咪尤其是醬啤，我覺得醬啤真係難揾。即係我諗星蝦你都有機會可能喺一啲 liquor store 揾到，但係醬啤你如果真係有飲過，知道個分別咧，你真係想鍾情醬啤嘅話咧，開住個醬啤。食住個傳統泰國餐嘅話咧，咁應該就上心落士啦。我覺得咧就事不宜遲啦。好，睇你點上菜，逐道菜上就逐道菜傾啊，一齊講下生意之道啊，講下泰菜之道啊。咁啊，邊食邊傾。我係專業地產顧問 Pan 思陽。2017年由香港回流溫哥華，所以近年大家移民回流嘅問題，我都一一經歷過。如果大家對於溫哥華住宅物業有啲咩問題，歡迎大家隨時揾我。啱頭先講咗啦，頭盤啊，梗係食啲凍盤噶啦。泰國菜嘅凍盤即係我覺得都好必食噶啦。曼谷有時會食下生蠔啦，但係都唔及呢一個嘅普遍嘅，就係我哋講嘅生蝦刺身。其實你要喺溫哥華揾生蝦刺身咧，真係泰國餐廳都唔做。個原因唔係佢唔想做，我係喺溫哥華真係未見過，因為冇人做。係因為就係頭先講就係話以經營者嘅角度 ，inside 就係入唔到草蝦。你最後係點樣揾到呢一隻阿根廷紅蝦？咁我哋本身泰國草蝦就入唔到啦，可能啲衞生證問題啊，唔符合嗰個生食要求啊。咁我哋又用翻即係紅蝦，因為佢肉質比較硬身啦。咁曾經好多人都話：點解唔用斑點蝦啊？但係斑點蝦始終佢得個頭大，質感身又細，同埋肉質偏腍。咁紅蝦就係比較 firm， 同埋仲要啖肉。咁啊有少少清甜嘅，其實個質感咧。就完全，我覺得就仲好過草蝦添嘅。因為泰國草蝦你食落去講真，佢就灰灰地色啦。咁但係其實冇乜味嘅。咁你話講個甜度，可能紅蝦定係優勝好多，同埋個質感佢都仲 firm 過。同埋大隻個草蝦大好多，所以變咗啖肉。咁我哋都其實用呢個成本雖然係偏高，但係希望啲客食得開心啦。咁啊點埋我哋自己特製嘅師傅嗰個 sauce 啊，咁啊專食生蝦刺身嘅個 sauce 緊要，因為其實之前你劉墉廚房都有做過呢個嘅生蝦汁㗎啦。嗱，所以咧同埋咧生蝦刺身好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唔係就咁俾隻蝦嚟嘅。當然一隻蝦要燙開啦，最緊要就係嗰塊蒜同嗰個辣椒。呢兩個你係冇喐啊，你唔可以話係泰式咯。始終一定要劏開咧，佢隻蝦先至會掛汁。係啦，即係佢個用處係咁啊，掛汁。而佢個汁咧，嗱，你都係睇下，真係童叟無欺㗎，唔係即係你望落就以為稀撚撚，但係其實你一筆出嚟咧好多料嘅，都一樣有蒜頭有辣椒。咁視乎睇大家即係中意想食幾濃啦。咁我係濃味 L 嚟嘅，咁所以我咧呢啲其實我唔會用刀叉㗎啦。不過而家拍嘢啊嘛。咁咪好啲咯，同埋夾住就可以連埋個蒜頭同辣椒，一定要一口拍。點樣？喂，係喎，係嗰隻味喎，同埋個 feel 啊 ，feel 就係嗰隻草蝦，有嗰種爽口彈牙。呢啲醬汁其實即係都耗時間搞喎，其實。係啊，做泰國菜其實最嘥時間就係做汁。嗰陣時你去學廚啦，即係去深造啦。專登揾泰國師傅啦，學嗰個過程其實你覺得最大同你以往接觸到嘅泰菜個分野喺邊度？係咪真係啲香料一定要傳統啊？每日朝早我哋都有去街市買餸啦，其實係朝早8點煮到差唔多夜晚6點㗎，一對一咁啊，由朝煮到晚啦，一對一真係一對一㗎，咁啊希望想加快加深學得多啲啊嘛，所以變咗最主要其實係做汁料學得最多。
每樣汁料有唔同嘅工具啦。咁啊，好多時泰國人就唔會話攞部機去 blend 嘅，即係打碎佢，又會攞個嗰啲石屎盅去研啦。咁啊，以前街邊啲車仔檔都係。係啦，咁所以好嗰陣時就日日喺度盅，由朝盅到晚嘅。咁盅有個好處就令到啲人唔會太過碎。又 keep 到嗰個質感又啱啱好，因為你用電子嘢攪拌機，你一打到碎晒，根本就散晒咯。所以你譬如古時去泰國人嘅智慧就係咁啦，呢個工具。所以呢個汁都係㗎，你見到啲嘢唔會 blend 到散晒㗎嘛。係啊，但係又可以去到咁碎。老實講，你真係刀工再好，你咁樣切法，你淨係切嘅汁都切幾日啦。咁我哋就算做都係應該要去攞個石盅去盅，我哋都係按翻嗰個做法咯。就唔會話，開咗餐廳啊，咩都用攪拌機咁啊，因為你搞得太爛咧，個汁就唔好食嘅。所以淨係單睇呢一味嘅生蝦刺身，我能夠大膽講句，呢條友咧取難不取易嘅。連泰國人開嘅泰國餐廳都唔做生蝦刺身。第一就係食材問題啦，第二就係你要調教呢個汁，呢度唔係冇料俾你砌，而係砌完之後你諗起嗰個工序啊，你又想保留嗰種傳統。你又想有嗰種風味嘅話，不如都係算咧，我都係 Pad Thai 算啦，Pad Thai 係最簡單啦嘛。咁但係呢度咧，老實講，想食 Pad Thai唔係呢度，因為食完呢個之後咧，我哋陸續有嚟，後邊仲有一啲真係全部都係手工嘢，所以真係雖然劉墉係香港人，但係傳統泰菜，即係等於你喺香港食好多有時壽司鋪，嗰啲香港師傅其實都係喺日本深造翻嚟，你都可以食到個真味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期待第二味餸，嗰個泰國辣汁咧。頭先食緊唔覺啊！而家我食咗3隻，我要補一補個事後食評啊！嗰個辣度係後勁嚟嘅，係個額頭會有陣薄汗嘅，即係我而家唔係覺得熱㗎，係嗰種泰式嘅辣汁啊！就係因為你泰國地方好熱啊嘛，即係雖然熱嘅地方，點解會成日都中意食啲咁熱辣辣嘅嘢咧？爆多啲汗，等自己舒服啲。咁但係其實喺溫哥華咧，平時我而家4月都係天氣涼涼地咧，你唔做運動又好難出到汗嘅。哇！而家咁樣食2隻生蝦。飆個汗出嚟係好舒服，咪好開胃嘅呢個位置係。我為咗今日拍嘢係啦，你攞埋晒啲嘢先。我都係啊，因為就係見到呢一個火山排骨，你攞機㗎。咗事係。劉墉，你係親自每一個都會係你搞㗎係嘛？係啊，出嚟每個 order 個客 order 咯，我就出嚟去。處理呢一道餸，呢個就係曼谷近年興起嘅火山排骨。哇！呢個係咩汁咧？呢個係我自己做嘅一個酸辣湯汁。哦，係啦，咁火山排骨佢個口味就係酸酸辣辣咯，咁就比較開胃啲啦。係啦。哇！呢個係冇話細啲 portion 喎，係我哋就已經係一個 size 咯，差唔多有4大塊大骨嘅。OK，咁4個人食都 OK 嘅咯喎。係啊，咁講。哦，真係會噴火嘅喎。係啊，因為最後淋翻，我哋會落少 whisky 落去。哇！等佢 burn 落去，會香口啲咯。哇！食個飯啫，費事肥咗，使唔使咁大壓力先？酒嘅香、酸辣嘅味，其實都喺佢頭先淋個汁嘅時候咧，叫做湧咗出嚟㗎啦。係。哇！好誇張，轉先，你睇下點樣入手咧？都係擺落個碟度就撕㗎啦，用手撕㗎啦。呢度係4嚿大骨，4嚿大骨，我哋就一大塊嘅。其實呢個骨位係呢個係嗰個頸脊骨，係我哋特登叫 supplier 係裁出嚟嘅個 size。我哋專登要揾人裁呢個 size 出嚟。係啊，咁啊一定要揾嗰個位咧，因為嗰個位置就成條撚骨撚肉就有個彈口嘅。係。就唔係話一般排骨位會比較偏斜，咁佢成嚿都好滑身嘅。我唔係啦。係啦，可以試一試。老實講，睇住熱，就挑戰一嚿呢啲骨咧，點算啊？哇！係啦。哇！咦？你又唔好以為喎，啊！真係我諗佢嗰個烹調嘅過程啦，係一定經過熬啦，係。浸啦，然後你又望到個色水又唔係好似話你煲湯啲色啊，大佬，因為佢有色相啊嘛。哇！大鑊呢一個，
溫哥華以外食唔翻咁，我點算？即係要飛去泰國食嘅咯，一係就翻嚟 Vancouver。哇！呢個你主打名物，我覺得都要熬幾耐咧嚿骨？其實我哋熬都熬咗，又要熬到啱啱好，又唔會甩咯，都個幾兩個鐘。即係用啲慢火咯。因為我哋會先將個骨咧去有個泰式滷水去滷咗個味嘅。所以係裏邊係入晒味。又要啱啱好。咁佢依個頸脊位咧最好咧，佢哋一節節咁一擰。就所以係好好食嘅，你見佢都係一節節嘅嘛啲骨，係啊，所以個肉真係好彈㗎其實。同埋哇，癲就癲在就係頭先啱啱阿劉勇有介紹就係泰國嘅滷水汁啊。In case 你唔知咧，你泰國食過豬手飯，即係街邊檔嗰啲啊，幾廿匹、100匹嗰啲咧，嗰啲豬手係好似啫喱咁樣，嗰個滷水汁咧就係嗰個泰國風味，就同我哋嗰啲平時食嗰啲潮州滷水嗰個味係唔同。呢個泰式嘅滷水偏甜啲嘅，係啦偏甜啲，但係嗰滷水味都好香，嗰五香味湧出嚟，所以佢再加埋呢一個酸辣汁，再點啲威士忌咧，其實個層次幾複雜。我建議大家食呢個之前咧，飲啖水，清一清之前啲嘢，然後就細味呢一個，即係夠膽講真係多味骨啊！呢嚿唔係火山排骨咁簡單。好味，哇正！哇！食呢個都食一粒鐘嘅啫。咁呢個會唔會係 limited order 每一晚？其實都係㗎，因為因為你要準備㗎嘛。我哋基本上開頭賣就冇乜人認識呢一個餸啦。咁後期啲客嚟到食完又影上網，食完又擺上網咧，咁就變咗越嚟越多人去嗌呢個 order 咯。咁所以就我哋每日都有限量發售。限量發售啊，跟住啊，所以嗱，今日仲要經一經我哋出咗街之後咧，我驚嚟食嘅人仲多，所以如果你真係譬如，我覺得3、5支幾飲下泰啤，食下呢個嘅，提早落 order，阿來正正泰文嚟嘅，廣東話就叫做好好味啊。咁點解咁好味咧？呢一個烏頭咧，我好明顯呢個烏頭佢成個上法應該都係要食正宗㗎啦。係啦，你介紹下啦。咁好多時我哋喺溫哥華都好想食明爐烏頭啦，咁啊但係好多餐廳都冇，即係泰國餐廳就冇做呢個菜。咁所以我哋就希望去還原啦，有呢個菜式咯。呢樣嘢我覺得最緊要係咩咧？嗱，佢還原啦，係咪？正所謂大家有睇過低俗喜劇都明㗎啦，大佬。隻雷唔難揾啊，個繡球難揾啊，即係你條魚喺溫哥華唔難揾啊。呢個鐵兜啊，真係你睇下係 tailor-made fit size 俾烏頭嘅。你擺嗰啲 raw fish 係擺唔到嘅。OK，所以呢個最勁嘅咧係嗰個還原風味。呢個就係我見到劉墉嗰種取難不取易嗰種匠人精神。咁啊，在下邊一定要點啲貨啦。將個湯滾翻熱佢啦，魚嘢已經一早整好啦。見到其實你個湯有啲肉碎嘅喎。係啊，咁啊本身泰式明爐烏頭都係會有少少肉碎啦，我哋會做個汁料啦。咁就呢度烏頭啊比較難揾。咁我哋就選用咧就台灣烏頭。咁就係又係直接佢自己訂貨啦。咁啊變咗同埋佢台灣烏頭有個好處就係都有帶有少少黃油。係啦，因為依度就算如果買即係中國嘅烏頭，可能黃油唔係咁夠，你唔係話最重黃油，梗係當然係香港買嗰啲烏頭啦。咁啊，所以依個魚嘅質量係符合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即係尤其是你泰國咁，其實泰國就好獨特嘅。內陸地區你譬如曼谷嗰啲，其實就唔係近冇海嘅。咁你其實好多時候都係食下河鮮啊、河魚啊。頭先我哋講啲草蝦啊等等，咁所以其實你喺泰國唔係冇海鮮食，但係你就要有嗰種泰國嘅食法。咁所以你要還原過嚟太平洋呢邊溫哥華咁乾淨嘅海水咧，你係揾唔到呢啲魚嘅，係冇嗰陣黃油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真係，我就係尤其是見佢淋湯嗰陣時啊，最緊要係咩？有嗰個肉碎啊，又咁講啱啊！嗰邊好多嘢熬嘅時候咧，都好中意撈啲肉碎落去嘅。咁你有個肉嘅香帶落去，你就撞嗰個魚嘅質感咧，你就唔會咁單一。
係啦，咁所以就事不宜遲啦，可以試一試。試啦，就喺個籃度劏開佢啦，吉落去，會最緊要咧食呢啲咧，攞隻匙羹會攞匙羹，係啦。首先就戒開佢啦。最緊要咧，因為泰國菜咧香料好緊要，所以咧千祈唔好忽視嗰啖汁、嗰啖湯，然後咧，哇，連埋嗰個皮，哇！我想講粗口啊！點解啊？好好食啊！我以為好難食，所以要講粗口添。唔係啊，你其實咧呢一個菜佢一擺上嚟咧，我冇嘢問嘅，你俾得翻嗰個味我得㗎啦，佢就係俾得翻嗰個味嚟。咁所以呢個味好緊要。你即係你泰國菜咧，其實或者喺加拿大咧食好多唔同嘅亞洲菜，你難食翻個真味咧，係源自於我哋呢度好多呢啲配料嘢好貴。即係譬如你做中國菜嗰啲，你中意嗰啲四川辣椒乾啊，係一大包40-50蚊嘅，你喺亞洲邊值錢嘅啫嗰啲嘢。係咁所以你變咗喺呢邊要做翻傳統亞洲菜啦。其實你睇下佢落嗰啲配料足唔足就知啦。你一唔足咧，即係有時為咗成本啊嘛知嘅。咁你一唔足咧，但係我又還原唔到嗰個味咧，有時就覺得唉爭啲。咁你而家又唔係疫情啦，開關不如飛去亞洲食。但係喂，你有我唔使啦嘛。咁我梗係喺度食啦。哇，正啊！喂，呢條魚。佢始終烏頭啊，你亞洲水域就係海魚啊嘛。係啊。咁你唔同北美啲魚比較淡身啊，冇乜魚味嘅。正啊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一定堅持啦。咁啊，即係用翻啲亞洲區嘅貨源啦。哇！因為冇乜其他魚嘅品種可以取代到烏頭，同埋比較獨特。都係嗰句，個繡球難揾啊，師兄。係。嗰個浪愛嚟點埋個蠟燭，點個火，俾嗰個魚嗰個湯咧，慢慢助熱佢，保持嗰個溫度。咁啊，烏頭唔怕熟嘅。咁所以你咁樣，佢上嚟個狀態咧，啱啱好，好滑，暖暖地一啖汁，辣到啱啱好，酸度啱啱好。即係其實泰國菜都係酸辣嚟住。係啦。所以呢一個好開胃。highly recommend 啊我，你唔好影啦，陳宇榮。係啊。食啦。嗯。哇，好味！仆街啊，翻唔到轉頭屌你！點算啊，大佬？更加唔使知喺加拿大食泰國菜，除咗嚟呢度之外，我唔理你啊！你繼續 OK，我繼續食。你都識食喎，食個腩位喎。梗係啦，咪頭尾都好食嘅，但係烏頭你冇得講，你想食佢個肥嗰個黃油就喺晒。你就喺個腩度。係啦，我見你第一下就篤落去，就知咩事。係啊，識食。唔係話晒，真係喺泰國住過2年啦，一條咁嘅烏頭上嚟，肉質條友食飯冇2羹就化成骨㗎啦，你唔食就冇啊。好嘢，真係拍手掌呢個。趁熱食咯。趁熱啊，陳生。唔係係，你唔使你講嘅嘢先啦。你話你食完條魚有嘢講啊。咁係。佢個冬陰功啊，諗住。你個魚有咩講啊？話我咧食完條魚咧，真係大癲。大癲呢條魚。我係食過咁多次咧，呢次係真係最好食。最好食，因為阿劉總就話佢喺訂貨翻嚟嘅時候，其實都要試菜噶嘛，自己即係試下個來貨得唔得？佢話即係未打輪一劏開嘅時候，解凍咗之後，啲黃油已經湧出嚟，就知道冇走雞啦。係啊。咁呢條魚咧，高質。餐牌未有嘅。唔係你知唔知啊？我喺度諗，即係咪又係魚？即係咁，即係我之前我喺度咁。你呢啲嗱，所以我話俾你聽啦。之後我想話俾你聽，好後悔我有咁諗過。魚係好高學問㗎，因為犀利。魚你好容易 overcook 啊，煮唔熟啊。我哋會做到要啱啱好夠。好甜啊！我覺得條魚係好好食。同埋個汁會掉翻個魚肉味咯。真係好食。強烈推介俾大家介紹俾啲 local 朋友，即係白人啊，I mean。係，即係少食魚或者食來食去都係 fillet 嗰啲咧，食來食去都係 salmon 嗰啲咧。佢哋好驚腥㗎，唔係啊，呢個 fishy 啊咁樣，佢哋好驚。我知，但係就係話俾你聽，你要理解嗰種酸甜，原來嗰個 chemistry 啊。咁我覺得冇嘅，你 salmon 都好多人成日 lemon pepper 㗎，係咪先？咁你喂，梗係不能錯過啦。仲要有一樣嘢就係咧，原來劉墉話呢個係要預訂。係啊，即係唔可以嚟到先話，喂我要食咁啊唔得嘅。餐牌冇㗎，所以我而家你見我要 pre-order 咯，好集中精神咁樣喺度。基本上餐牌冇咪即係 special menu 咯。special 嘅，咁暫時我哋係 soft menu 啦，咁呢個都要 pre-order，咁我哋會希望嗰個質量做到最好咯。咁基本上一日前pre-order 我哋都做到㗎啦。係一日前啊，一日前已經 OK 㗎。嗯，係啦。
即係我今日打你話聽日嚟得唔得？隨時得得 OK， 只要有位的話就有位就冇問題得啦。咁其實咧，聽一聽先。依家劉墉咧，其實咧就閂咗間鋪俾我哋拍嘢，咁就唔係即係平時又座無虛設喎。係啊，係話爆場㗎啦，疏夫人已經。但係其實嗱，大家睇睇，唔係咁多位嘅啫。係啊，係啦，所以咧，如果要 book 位咧，就快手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直落啦。呢個咧冬蔭功，冬咧就係我冇記錯係一個煲咁解。哦，蔭咧就係泰國嘅呢一種獨特嘅香料煮出嚟嘅湯。OK，公咧就係蝦，所以咧我試過喺呢度食泰國菜，所謂泰國菜啊，冬陰功佢冇蝦咧，我彈佢盅咁滯。哦，你即係擺到明做嗰陣都唔知道咩叫冬陰功啊，同埋最乞人憎你咧嗰個戰鬥碗啊！呢個係一人份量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試菜咧食唔到咁多啊，我哋食唔到咁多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有幾大煲啊！我哋就有個4人份量咯，咁成個同煲上㗎啦。咁嗰個都4、5人份量，個 portion 大好多。你而家1人份量，其實飲完呢碗都唔係嘢少㗎，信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底湯我哋都即係啱啱過年禮拜啦，好多客飲完就個口碑都好好嘅呢個湯。冬蔭功咧，我覺得最罩忌咧，如果喺即係泰國以外飲，即係以前我喺香港都係㗎，千祈唔好就當地口味。係，因為冬蔭功真係泰國，我諗家傳戶曉嘅名物，可能會 recipe 或者入邊個料會有些微偏差，但係個味係唔會變嘅。你如果一話喂呢一隻係好多當地人中意食喎，反而唔係泰國人中意食嘅，嗰隻冬蔭功咧肯定唔啱數嘅。得出嚟咧係掛碗嘅 ，OK， 嗰啲質、嗰啲用料啊、質量啊呢啲就唔需要擔心。好啦，冇講咁多啊，趁熱啦。係啦，係啊，冬蔭功。咦喂有啲唔同喎。有咩話？有啲唔同喎。有啲唔同，點樣唔同喎？嗱，傳統個冬陰功味喺度㗎啦。係。我仲隱咗係咪食到有啲蝦嘅蝦乾味啊？我哋主要其實就用咗好大量嘅蝦頭。蝦頭煮咗個蝦底湯。係。每日都煮嘅，先煮就做完蝦底湯，第二個動作先開始煮個冬陰功。咁所以我哋呢個幾禮拜反而亞洲客，特別係泰國客會多咗。係。嚇，咁佢哋飲完都好中意呢個冬陰功。係。即係佢會個個都話飲得到嗰個蝦嘅香味。係啊。係啦，咁我哋唔係話即係又係攞啲冬陰功醬咁啊溝水，梗係咁兒戲啦。因為最慘就係冬陰功醬咧，同我哋買啲淘大蝦醬咧一加咗係啊！你如果大家一懶，你唔肯加嘢咧，你用翻超市買到嗰啲料咧，係咁我不如喺超市買自己做啦。咪食個媽媽麵咁啫，等於。係啦，所以我就一飲落去，咦，傳統個味喺度，但係加咗浸，咁就原來係咁啊！冇夾過㗎，我唔知佢用咩料㗎。係，因為我唔係做戲叻嘅大佬，我唔會突然間話哇好好味啊！我都要真係試落先知。係啊，冬陰功就一定要好突出佢個甜啦、酸啦。個辣度啦，係啊，咁要好出嘅，就唔可以偏淡嘅。停咗部 close up，然後飲啦，梗係啦。同埋都係嗰句，泰國菜一定要食到自己有陣薄汗，咁啊為之正宗啊。係薄薄地一浸嘅啫，即係唔係話滿口大汗。我見你個頭都有少少一浸，有啊，有少少。好鮮蝦味。咪佢再話咯，我就以為蝦乾定係乜嘢啊？原來唔係，根本就係用個蝦頭。蝦殼係啦，嚟熬咗一陣先，係啦，咁即係自己熬嘅高湯，全部都係，就先至再用翻傳統冬陰功醬料去熬翻個湯出嚟，所以其實個層次就多一陣嘅，係。飲落第一啖，離晒譜，哇離晒譜，離晒譜，認真我頭先咪後講喎，不如你加價啦。而家疏風唔係啊，人哋咧。因為我哋咁 friend 咧，人哋以為我哋講即係，喂你係撐佢先扮啲咁嘅樣出嚟喎。我想講唔係咯，堅嘅反應。唔係，因為我都係嗰句，我真係喺泰國住過2年。係。我冬陰功即係對於我哋嚟講，等於出去泰國餐食嘢，你例湯嚟嘅啫嘛。但例湯真係講真嘅，你係都會有分嘢啊。係。你個分嘢喺邊咧？咪就係層次咯。即係學佢話齋，你冬陰功醬你熬出嚟，你
車晒嗰扎料落去，你煲滾就得㗎啦，你唔使要入味㗎。你其實我每日嗰陣時喺泰國咧上完堂咧，啊由朝上到晚啦。咁上完之後咧，譬如我嗰日學完嗰個餸咧，係啦。嗰日譬如我學完嗰個餸咧，我夜晚咧我就會出翻泰國 Bangkok 嗰啲街嗰啲餐廳咧，就食翻同一樣嘢，係去做一個對比。啊，係啦，去一個比較，究竟我煮得正唔正宗咧？係有冇差異咧？人哋個優點去邊咧？咁我會不斷去比較咯。冇錯。係啦，嗱呢個咧係大領落啊你，重頭戲。係船麵，船麵咧溫哥華唔係冇嘅，我有幫襯過，但認真係溝咗嘅，即係溝個文化上係溝咗嘅，唔係傳統嘅。呢個船麵咧，哇！首先你喺泰國都好難食到啊，大佬，因為咁足料咧，其實你泰國食船麵其實都係啲街邊嘢。街邊嘢其實咧，泰國嘢咧幾廿匹嘅啫，細細個碗，就唔係好大碗嘅。呢碗咧就足料啊！我就試下先啦，我先呷啖湯先，因為咧船麵你最緊要係個湯。點樣咧？涉爽啊，12種香味啊，12種香料啊。船麵其實最煩嘅功夫咧，就不在個麵，不在啲肉，係個湯底。你要做到嗰種正宗味道咧，係好難嘅。咁當然啦，嗱，口味嘅嘢有人中意清淡，有人中意濃。呢一個船麵咧，其實都配咗係咪魚露嚟㗎？呢個唔係喎，呢個係辣椒油。係呢個咧，呢個係一個酸汁。咁呢酸汁個辣椒油其實船麵我哋有3個底汁會做咗，其中一個底汁我哋已經落咗個麵度嘅。係咁有個辣椒油啦，我哋自己炒啦，有個酸汁啦。咁講翻個湯係啦，咁我哋個湯頭咧就用咗20幾種材料，用大量豬骨去熬出嚟，所以係完全冇落味精嘅。係咁冇 MSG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係必食，嗰度湯頭係好鮮甜嘅。係。咁就可以隨便一試。我而家你見我冇講嘢啦，係我喺度試緊㗎啦。係啦，同埋你想佢真係入唔入味咧？係啦，我攞個湯羹俾你。啊！呢一嚿哇！呢嚿犀利啦，呢嚿就一人一半啦。蘿蔔呢個麵咁啊，始終都就翻北美 size 啦，入得嚟食要食得飽啦，有肉丸啦，豬肉應該係有嚿肉啦，然後就落湯啦，哦，加多啲湯，假嘅湯啦，用呢個啦，呢個易得啲。因為係㗎，食船麵個湯係好緊要。係啦。咁其實咧，嗰個層次最緊要一定要加酸汁啦，酸汁，再加啲辣椒，自家炒辣椒油，加多少少。好，我辣得嘅，因為咁酸汁啦，芽菜、青檸嗱，呢個亦都係咧，中意食亞洲菜咧，大家都睇細位就睇到㗎啦。究竟嗰間餐廳用青檸定係用檸檬？因為成本好唔同嘅，但係其實個風味咧，亦都好唔同。咁呢啲就係我成日講嘅劉墉，雖然就唔係泰國人，但係嗰種匠人嘅精神咧，就試下將個泰國菜咧帶過嚟溫哥華。係啊，係我喺曼谷成日飲醉酒之後喺街邊食一碗先翻屋企嗰種味啊！以前我喺泰國喺我 Bangkok 住咗2年做嘢，咁有時去玩啦，有時真係做嘢啦。一去到宵夜咧，泰國你知亞洲都係不夜天啦，好多街邊檔口嘅。咁你就係一碗船麵咧，打個底，喂啱晒數。個湯頭係最緊要，湯頭好緊要。係啦，因為而家基本上呢度做船麵嘅泰國餐廳唔係好多啦，唔多啊。咁我哋一定要堅持係20幾種材料去做好個湯頭嚇，咁所以每日我哋都係會先製呢個湯頭咯。咁亦都好多客保持你嘅特色啊！係啦，好多客一路食咧就會越嚟越認識呢個船麵。係啦，咁你有去過曼谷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因為而家曼谷好多船麵嘅專門店嘅，咁佢哋亦都會用咗好多唔同嘅配料嘅。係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取難捨易，係就係呢間餐廳嘅特色。好，我繼續上。所以呢個湯頭咧有底湯嘅甜啦，有酸酸辣辣啦，
即係幾個層次實不咁啊，相瞞啦，係好吸引嘅，好吸引嘅。我係未食過船麵，即係所謂船麵因為我唔識啊，我未食過，係，但係我就咁望係好似粉絲嚟喎。我哋有3種麵啦，有米粉啦，有河粉啦，一定係 Sammy，同埋即係一定係呢隻。係啦，同埋麵油麵，我哋3種麵可以揀嘅。尤其是係啦飲酒客啊，我想講米粉，我講錯咗粉絲，sorry。唔緊要。我試下先，即刻食，即刻試。喂，你加與此同時咧少少酸，加呢啲湯頭。好啊，我要多啲啊。咁少少辣啦，我就少少一定我就要嘅唔可以太辣咁你嘅。點啲落去。哇！因為調翻個味嘅啫。好因為呢夠個辣椒油係我哋自己炒嘅，係我哋又用泰國嘅辣椒粉自己炒。嘿，係啦，呢個我介紹嘅啫。阿啲烤卡姆，咁你不如俾我整一啖我先。你要睇好啊，下，慢慢，你慢慢。唔好意思啊。呢個又係好奇怪。嗯，你以為 local 泰國餐廳有得食？其實你撞晒落個湯咧就唔辣嘅，但係個撞晒落個湯香味會出晒嚟嘅，得唔得啊？得。啊！我第一次食，我覺得我應該會即係好快可以我都係嗰句啦咯。即係如果飲嚟食，我喺曼谷飲醉酒嗰啲經驗翻晒嚟。唉，埋齋我估唔到你俾呢味我，劉墉你唔使講啦。阿我哋啲烤卡姆，烤解飯，卡解腳，母解豬，呢個就係豬手飯。係咁呢個其實亦都係喺曼谷街頭咧，你要揾唔難嘅，但係當然水準係有參差嘅。係即係好食嗰啲咧，成個豬手尤其是嗰個皮啊，係啫喱咁樣擺落口係溶嘅。絲苗米麗水一定要有滷水蛋，咁所以咧我就好簡單嘅啫，食得呢啲咧，尤其是咧溫哥華真係唔多見到，又係嗰句啦，其實溫哥華係暫時未見過有人做泰式豬手飯。取難捨易啊嘛。係啦，因為始終要時間去炆啦，咁同埋好多時去到 Bangkok 啊、唐人街嗰啲老字號鋪頭就專做豬手飯。係啊。咁當然佢哋又唔會話砌盤砌到咁靚啦，佢攞隻豬手就攞把菜刀剁完又攞隻手抌落個飯撇個汁嘅啫。咁我哋呢個咧就會好開胃啦，又炆咗個豬手啦，有個滷蛋啦，有個菇啦，同埋有個泰國嘅鹹酸菜配埋。咁我哋自己特製埋嗰個酸辣汁啦。係。咁所以會將你點埋個酸辣汁咧，就將佢嗰個豬手嘅流咧就變晒，成件事就好開胃嘅。係唔流嘅。嗱，我就原味先，尤其是咧，你見我一夾豬手咧，我反咗個豬手睇下先嘅。係。全皮。嗱，好考功夫嘅。你食皮咧，你又想有冇嗰種油膩感，但係你又覺得好食咧，搞撚錯。咩事咧？咪就係一咬落去就係嗰個味咯。我以為啊，我記得我啱啱移民嚟加拿大嘅時候，我都四圍揾泰菜。我同我太太係喺泰國食嘅，四圍都冇似樣。我直頭識泰國朋友做廚嘅，我問佢點解你唔開泰國菜？佢話唔好玩啦。你豬手飯又好，船麵又好，的而且確喺曼谷街頭係常見嘅嘢嚟嘅。但係劉墉都有講，可能佢淨係做船麵，或者佢淨係做豬手飯，獨沽一味。你嚟order就斬，切砌上走。麵又係要咩麵底，淥，我湯底一早熬好咗。你大家都各自分工做。你而家係一間餐廳，你又有船麵，又有冬陰功，又有明爐烏頭，又有豬手，仲有嗰個頭先嗰個火山排骨。哇！嗱，我而家食到第5、6道菜啊，我係成個後尾枕係有陣薄汗嘅。咁我覺得，我覺得呢個就係泰菜嘅正宗咯。咁所以，哇！我頭先咬個豬手飯啱晒數㗎啦。你點咗個酸汁味？唔係，而家幾啦？試一試啦。你要點埋就好開胃，係啦。係啊，呢啲唔使預先限定係嘛？呢個日日都有嘅，日日都有船麵同豬手飯係啦。因為食落去好開胃，好易食。點樣啊個汁？啱大數啊！你見我唔講嘢，做個鹹酸菜喎。鹹酸菜嗱，講真，鹹酸菜咧，反而你喺泰國食烤卡姆咧就未必有啦。我劉墉話齋，賣相冇咁靚嘅，一個飯吸咗落去，靚仔車幾嚿豬手，亦都唔係成隻豬手嘅。哇骨喎！泰國我哋都係呢個都係泰國鹹酸菜。係咯，係啦，乾身喎，唔係水泥泥嗰啲喎。唔係。嗱，我就冇咩好講啦。
我覺得今時今日仲有人取難捨易咧，就傻嘅。係，佢不嬲都係傻㗎，劉墉不嬲都傻嘅。但好唔好食咧？嗱，我講到明，我冇收錢㗎，不專業食評。不過我喺曼谷住咗2年，下阿肯泰 T Vancouver 一媽，真嘅呢句嘅中文原文廣東話原音翻譯就係喺呢度要揾泰國菜係好難。大家嚟指教下咯，16街成燈白16街夾燈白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就門口好多車位拍到嘅。好多車位拍到。咩時間開啊？我哋就逢星期1至6開，咁啊11點半去到夜晚8點半咯。哇！但係要打電話嚟訂咗先。如果最好人多就係啦，就打電話會安全啲，因為我哋小店啦，座位有限啦，係打個電話約我哋就安排得會比較容易坐得舒服啲。係啊，佢門口寫得好好㗎。作為店主，佢唔介意你中意嘈定中意靜，只要你想有咩環境，就直接同個店主講，英文寫出嚟嘅。係，我哋可以調暗個燈啦，或者將個音樂調低啦。係啦，即係適合唔同。大家唔好以為入到嚟係聽草蜢嘅泰文歌喎，唔係呢度佢播啲泰文歌，又係好鬼正宗嘅，又係嗰啲柏林膠、柏林衫，跟住 Sukhumvit 一帶嗰啲 pub 仔嗰啲 live band 嗰啲 music。好有風味，加埋頭先醬啤、星蝦啤，唉，祝你成功啊！感謝，一定成功啦！咁樣黐線嘅，真係我食埋個麵先，哇！好掂，麵先啦，好掂。係個麵質啊，嗰邊我覺得可以濃啲，不過我覺得就 local 口味。麵嘅質咁黐線啦，你嗰嚿蘿蔔加嗰2嚿燉豬肉。係喎，我未食蘿蔔喎。全部嘢都冇乜嘢差池係。冇，其實都 pretty much 係啱晒，即係我都話我連飲冬陰功，我預你還原俾我嘅啫嘛。係。唔係啊，你仲有多。即係我出邊飲嗰啲冬陰功好鬼酸㗎。係嗰隻。你搞個醬嘅多數都，嗰隻醬出咗名㗎啦，紅色一罐細罐。都唔係淨係嗰隻㗎啦，係嘛？嗰個都會落，即係仲有其他配料要加。大啲。係啊。好啊。多謝。咁我直做啊！你去做嘢啊！幾忙嘅啦。好，我都收機。可唔可以留翻條魚過嚟？好。